嗨，大家好。我哋一般咧做網站可能會有啲 AI 味，例如我呢個係最初嘅，就係將我過往做嘅 AI agent 或者啲功能啦，咁我整理咗佢，咁跟住就都可以嘅。譬如出過一個咁樣嘅網站，咁原來有一個 skill 咧係結合，咁呢個係有80K，即係8萬個星，佢係可以將一啲嘅網站咧去咗 AI 味，就重新整理。譬如去到呢啲位啦，或者係類似呢啲就重工業啲嘅，即係種類叫呢個就 Notion。啲即係簡約啲，咁啊呢啲咧就係另外一個嘅風格，咁佢係可以同你睇晒成個網站，跟住再同你執，就冇咁大 AI 味。咁呢個 skill 咧唔使錢嘅，咁好簡單咁樣裝嘅啫。喺呢一度入咗去呢個 taste skill，可以喺個描述欄度去結合啦，就攞呢一個嘅 link 出嚟。你可以有時間你入去自己睇下啦，但係如果冇時間嘅，或者你唔需要嘅，咁你直情去 show computer 入邊。咁我呢度我同時間裝咗2個，嚟緊8月28號到30號晚上8點鐘到10點半。我哋會有個 online workshop， 呢個唔係講座，呢個係手把手教大家點樣可以 set up 一個生意嘅流程。內容包括點樣可以用技能，點樣做到網站，點樣可以幾分鐘做到1個月嘅 social media， 一個組合拳，點樣有引流揾客嘅過程，點樣小甜頭，同埋一個報名嘅流程等等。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個 channel 入邊嘅 post 入邊就有詳細資料啦。咁唔需要理佢啦，你裝嘅時間呢，就咁同佢講啦，貼條 link 落去，分別安裝同話俾我知點用。我打錯字呢度，不過都識睇㗎啦。咁跟住你就發送，佢就會同你安裝咗呢個 taste skill。咁有幾個常用嘅，咁譬如呢一個你可以點樣 call 呢？你譬如喺呢度，跟住你就 call 譬如 minimal 出嚟，呢個就類似係 Notion。咁你 call 咗出嚟，跟住話俾佢知你呢度啦。呢一個係我嘅本身做咗嘅網站，我喺 Zoho 入邊做嘅。咁跟住呢度同我做個新嘅 website，用呢一個嘅技能，跟住就做一條新 link 啦。佢就做咗呢一個出嚟，原本係呢一個，跟住就做咗呢一個。試正啲啦，即係簡約啲啦，係。咁你亦都可以去呢度技能睇翻入邊佢有啲乜嘢嘅 skill， 應該係咁講，呢度裝晒落去噶啦。咁你喺呢度睇，入翻去結合，你就會睇到入邊有呢啲。不過呢啲你可以自己試啊。咁呢啲都係 core skill 出嚟嘅。譬如呢個係 industrial 嘅，出嚟係呢一個。咁我做法都好簡單啦，俾翻本身嗰個 website link 佢，咁跟住話俾你知新嗰個我要做成3，因為呢個係冇噶嘛，咁呢個係3，咁跟住佢出咗嚟呢，就會有條 link 啦。不過提一提啦，有陣時佢後邊有啲字嘅，你只需要將呢個3抽出嚟，跟住就會變咗呢一個。咁你譬如呢一個係 high end visual 嘅，咁就第4啦，做成就係呢一個啦。呢個 skill 裝咗之後呢，你之後只需要 call 出嚟，咁啊搞掂晒，可以將你嗰個網站呢執一執佢。其他如果你想試嘅，咁你都可以試下。咁啊提一提呢個 GPT， 我試過就唔太 work。咁你呢個 V1 可以試下唔同嘅風格，睇下你自己係邊一個係啱心水啦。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嘅咯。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變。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做一個工作流程，變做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幫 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